話個 boost 好好喎。車婉婉有 share， 陳柏宇都 share 喎，Sammy 都有 share 啊，係咪真係咁好啊？買唔買好咧？Hello， 大家好啊，我係 Tony 笑啊。咁啊，最近咧有好多名人明星咧爭相咧喺度分享同埋試用緊我而家手上嘅呢一部 A-Shot Boost 啊，係咪好靚咧？好輕巧。咁啊，究竟呢部 A-Shot Boost 有咩咁大嘅魔力咧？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喺你買呢部 A-Shot Boost 之前，你必須要知嘅10件事。Let's go！首先第一樣嘢你要知嘅就係點解我哋要買 Boost 咧？咁 Boost 有3大嘅好處嘅，第一就係你提亮啦，另外有緊緻啦，同埋有飽滿嘅作用嘅。咁啊呢啲一聽完咧已經就瞓着咗覺，我都唔知講乜啦。OK， 咁啊調翻轉你就會明㗎啦。提亮就係有冇見過啲人咧啲皮膚咧一行過咧係完全冇光澤嘅。OK，Boost 咧就可以幫你咧個皮膚着燈咁樣。所以咧用完 Boost 之後咧，當你嘅時候咧呢排就好光啊！咁另外咧就係話咧，如果啲皮膚咧好似咧提子咁樣好濕潤飽滿嘅，定係咧你個皮膚好似提子乾咁樣稠面密密嘅 OK 嘅皮膚嘅嗰個彈性啦，就係咧你有時瞓覺起身咧成面嗰啲枕頭紋咧幾時先彈翻出嚟咧？呢個就係講緊皮膚嘅彈性。Boost 可以幫你咧呢3樣嘢都解決咗嘅。第二樣嘢你要知嘅就係，好多人佢就會話，唉，我已經去緊美容院㗎啦，使乜去用你啲咁嘅護膚品咧？呢部咁嘅嘢咁細部，點及得美容院嗰啲大部嘅美容機啊 ？Girl， 邊個話你去美容院就唔使護膚㗎？呢個係咩 concept？你嘅皮膚唔可能只係你一陣咧去護理，然之後就平時就唔使做護理嘅。每日日子有功，都幫佢做好，俾好嘅精華佢，俾好嘅打理佢，呢啲先至咧係長遠令到皮膚自己發光嘅方法嚟嘅。不過咧，如果咧你真係做緊一啲激光美白嘅話咧，我會建議你咧2個星期之後咧先至好開始用 Boost， 因為咧入邊有啲成分咧同激光美白咧係唔係可以即係溝得埋一齊嘅。咁所以呢個要大家要注意啦。第3樣嘢你要知嘅就係，究竟 Boost抵唔抵買㗎？抵唔抵買呢家嘢咧就好睇你價值觀嘅啫，睇你覺得你皮膚值幾多錢啦。我一定要用靚嘢嘅，同埋最緊要咧就咩？有效果啊嘛。為咗咧大家唔需要咁辛苦去換半邊面去試睇有冇效果咧，我咧就自己親身用咗4個月半邊面，到而家都用緊半邊面嘅，俾大家睇下個效果好唔好？其實咧我皮膚咧比較多咧雀斑嘅情況嘅，咁你所以見到咧冇用嘅呢一邊咧係好多雀斑嘅。喺呢個位置 ，OK， 咁但係咧用咗 Boost 咧用咗4個月嘅時候咧，你見到咧啲斑咧係淡咗好多啊，其實，所以呢個咧我一直都解決唔到咧 ，Boost 真係解救咗我嘅。同埋有一次咧，我喺同朋友自拍嘅時候咧，影咗呢張相，影完之後咧發現咧真係無端端鴛鴦面嘅。頭先我講嘅提亮嘅效果非常之好。咁你諗下，你去一次美容院做1次出門，究竟要幾多錢？呢支嘅精華只係講緊300-400蚊，用到1個月嘅時間。咁部機其實圍翻大概千零蚊。如果你除翻12個月嘅話，即係其實每個月只係100零蚊。咁即係話你1個月嘅使費大概即係400零蚊就做到咁樣嘅效果。咁我相信咧，你喺美容院做，可能起碼都做幾次出門啦，冇幾千都有1萬啊。所以咧，我覺得呢個係抵到爛嘅一個產品嚟㗎。第4樣嘢你要知嘅就係咪一定要用你呢支精華㗎？我可唔可以用我自己啲精華㗎？你哋咁樣用嘢嘅，人哋嘅公司做晒實驗就係可以點樣呢支精華配合呢個科技做到嗰個效果㗎嘛。咁你又用人哋嘅精華喎，咁就冇人擔保有冇效啦。而且咧，一陣用完之後咧，有啲乜嘢嘅事嘅時候咧，就唔好怪人啦。所以咧，我自己做用產品咧，我一定係相信咧嗰間公司配搭咗嘅產品做咗科研實證嘅。而且咧呢啲精華咧，其實唔好睇小佢喎，佢有一個咧成分咧係非常之靚咧，叫做海百合，係咧全新咧從來冇引入過嘅。因為咧有一個叫做可控環境農業嘅科技咧，令到咧可以大量嘅種植呢個好稀有嘅一個植物喎。而且呢個科技咧係一個可持續發展嘅項目，所以咧當你選用呢個精華嘅時候咧，其實個地球都會多謝你㗎。第5樣嘢你要知嘅就係，咁究竟呢部機嘅科技其實係啲咩嚟嘅啫？呢部機科技就勁啦，其實咧佢係一個叫做變向脈衝微電流嘅一個科技喎，咁係一個咧全新嘅一個科技嚟嘅。咩叫做變向脈衝微電流咧？好多嘅美容產品咧，佢哋都會用一啲微電流嘅科技啦。咁但係咧，佢哋都係單向性而且係穩定性嘅一個電流，即係話咩咧？一個人係咁樣打你嘅時候咧，你已經打到點啊？有慣性啦。咁如果咧變向脈衝微電流，即係話咧無定向嘅，唔同嘅時正極有負極，有正極有負極，喺1-2分鐘入邊有1000次嘅轉換，邊度打嚟㗎？你個皮膚咧就冇辦法適應啦。第6樣你要知嘅就係咧，呢個真係一定要知嘅，因為咧好多朋友攞住部 Boost 嘅時候咧，你試下用下，好啊。好多人咧攞住部機咧就係咁樣唔知點樣開啦，其實咧好簡單，而且咧都非常之時尚嘅，只需要咧咁樣你就會開咗機㗎啦。咁等完你斬完之後咧，呢個咧就會係再推多次，咁佢就會開着個機啦。閂機嘅時候咧，只需要咧倒翻轉頭，咁就可以閂到部機㗎啦。佢都冇窿嘅，咁點插電啊？佢嘅插電方法咧，同咧我哋而家用呢 iPhone 咧好相似嘅，只要用呢一個，佢係買嘅時候咧會俾埋你㗎啦。你只需要咧咁樣放喺度，插 USB 線，咁咧就可以插電㗎啦。我想講咧帶去旅行啊都非常之方便㗎，咁就得㗎啦。第7樣你要知嘅就係，Tony 點解部機唔得嘅？我開完之後咧佢都唔 work 嘅，run 咗一陣就唔 run 啊。咁咧其實好簡單啫，因為咧其實呢度有個安全設計嘅，安全設計就係話咧有啲朋友咧喺用產品嘅時候咧，可能咧佢哋唔知道啦，有微電流嘅時候咧有機會好刺激個皮膚啊。咁所以咧就冇搽精華之下咧去電嘅話咧對皮膚非常之唔好。咁所以咧佢就有一個智能嘅設計，當你咧開着佢嘅時候 ，OK 嗱呢個電量啦，頭先我冇講到就係電量啦。然之後咧你推上嘅時候咧如果咧你係冇 gel 喺上面嘅話咧，佢係唔會 run 嘅，因為咧就係防止咧你喺冇 gel 嘅情況下接觸到你皮膚咧會非常之刺激嘅。咁係一個非常之貼心嘅設計。咁究竟正確應該點樣用咧？等我示範俾大家睇下。首先咧要開咗機佢，然之後等佢呢一個
待機嘅狀態啦。跟住咧，你就要打開呢個精華，喺前中後各自咧擠3噴，跟住咧就可以搽上塊面度。因為咧，你會見到咧，當佢有 gel 嘅時候咧，佢就會可以繼續溫落去噶啦。第8樣你要知嘅就係，有好多人咧用機嘅時候咧，其實個手勢咧都好錯。其實咧，你塊皮膚係好誘惑㗎，千祈唔好咁粗魯啊！當你做嘅時候，其實只需要首先用部機將精華咧平均嘅喺半邊面上面咧搽滿咗佢，然之後咧就推動部機開着佢啦。跟住咧輕輕咧向上向外嘅方法去推動啦。然之後額頭咧就向上打圈，眼部咧就向翻入喎，而鼻咧就係向前推嘅。一個小貼士咧就係咧，佢用手腕咧去調校部機嘅角度，令到佢咧緊貼面部嘅。聽到頭先咧好快咁2下震動咧，就代表做完半邊面啦。用手咧將精華咧按入皮膚吸收晒咧就搞掂啦。第9樣嘢你要知嘅就係，有好多朋友咧就覺得，你賣花讚花香有冇咁好啊？咁你有冇啲咩覺得佢係缺點嘅？嗱，如果真係要講嘅話咧，我都覺得有一個嘅，就係咧好多時咧用完之後咧呢啲坑紋咧，佢會積咗好多嗰啲精華喺入邊咧，就有啲難攞翻出嚟嘅。咁我有時咧就會攞手指甲咧去撩翻出嚟搽翻咧，唔好嘥啦。又或者咧，我會建議大家咧，你可以買個咁樣嘅掃啦。如果你屋企有一啲嘅 beauty 嘅掃啦，咁你就可以一路沖水嘅時候咧，輕輕咧喺嗰度擦乾淨就得啦。咁我唔建議用牙刷，因為咧牙刷咧就會比較硬咧，就會刮花部機。不過又咁講喎，其實呢啲坑紋咧係有用嘅喎，因為咧呢個坑紋咧其實係幫助到咧嗰個精華同埋個皮膚接觸嗰個面咧係最多，可以導入到最有效嘅一個設計嚟嘅。所以你話佢係缺點又得，你話其實佢係優點都得嘅。第10樣你要知嘅就係，其實咧買呢部機嘅時候咧，仲有冇得再平㗎？有冇得再平咧？其實咧有一啲方法咧係可以令到咧你用之餘咧，其實咧你都可以慳翻一筆錢嘅喎。第一咧，我會建議大家咧真係咧去開一個免費嘅戶口，然之後咧 download 一個咧我哋叫做 Newtown 嘅一個 app。咁呢個 Newtown 嘅 app 咧就可以只要聯繫翻你嘅戶口之後咧，其實咧你就可以非常之容易 online 咧去買啦。咁你就可以用個批發嘅價錢咧去買入嘅，同你嘅朋友咧個買入嘅價錢咧都係一樣嘅。如果你真係用得多呢個精華嘅話咧，我建議大家咧可以用一個咧叫做 ARO， 好似一個 VIP 咁樣嘅一個戶口，就係話咧其實每個月只需要消費大概500蚊嘅產品咧，佢就會喺護膚品有9折，營養產品咧就會有7、5折。咁所以咧我自己個人嚟講咧，我護膚啊、營養產品啊，其實食嘅時候咧都差唔多一定要會使到500蚊㗎啦。咁所以咧我就會亦都係自己用緊一個呢個 VIP 價嘅去買啦。仲有一個方法就係點樣可以平啲咧？就係話咧，你有冇發覺咧？其實我哋好多時去餐廳啊，或者可能用咗啲咩嘅好嘅產品咧，我哋都同朋友好自然地咧有機會會分享。然之後朋友咧都可能咧，特別係你好熟嗰幾個朋友咧，都會唔覺就同你用咗同一樣嘅嘢嘅。正常嚟講咧，呢個佢都係跟翻其他嘅公司去買啦。呢個產品呢個特別之處就係咧，佢可以行一個會員制。只要咧你一個會員嘅話咧，你介紹你嘅朋友咧，佢都免費開呢個會員，亦都 download 咗呢個 Newtown 之後咧，佢喺上面佢自己去 shopping 嘅時候咧，其實咧亦都會有一個 cash rebate 嘅喎，一個分享嘅一個回贈。咁所以咧越分享得多咧，甚至乎咧你叻嘅話咧，可以免費用添㗎。詳情咧，如果你想知道咧點樣可以有呢個 cash rebate 嘅情況咧，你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啦。咁我會同大家逐一嘅解答嘅。今日咧嘅分享咧去到咁多啦，希望大家咧用 Boost 用得好開心，用到呢啲皮膚咧光立立嘅。咁而且咧，如果你仲有啲乜嘢問題想知道嘅話咧，隨時歡迎喺留言度話俾我聽。最後咧，記得咧訂閱我嘅頻道，同埋咧撳着個小鈴鈴咧，咁咧當我最有新嘅產品資訊嘅時候咧，就可以第一時間話俾你知啦。咁今日嘅分享到呢度，希望幫到大家，拜拜。如果你對扮靚健康有興趣，記得 follow 我 Facebook。如果你對我跳舞唱歌有興趣嘅話，記得 follow 埋我 IG 啊。Do it, please.